佢係好細心同埋好有創意嘅一個設計師啦。好多朋友嚟到我屋企坐嘅時候，佢都話：揾邊間公司設計，我哋同間公司做一啲 promo， 非常之啱我哋嘅心水咯。豪庭都會呢個樓盤位於澳門氹仔嘅，係屬於一個新樓盤，唔少業主都入咗伙㗎啦。今次我會帶大家去睇一個大約2000尺嘅單位，呢個單位咧設計特色多多。我哋而家就睇下設計師點樣設計呢個精心傑作啦。葉生啊，你間屋好大喎，可唔可以簡單同我介紹下呢間屋嘅設計特色咧？好啊好啊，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入嚟呢個玄關啦。咁呢個咧就係設計師咧同我諗過呢一個就係點樣設計嘅。咁呢個天花咧佢仲設計咗用一個鏡面，咁咧佢覺得係可以有啲折射嘅效果。咁後來佢咧就同我設計配咗呢一幅畫，我覺得呢個效果係應該都好滿意。客廳十分之寬敞，淺色木嘅家私係呢間屋設計嘅主要元素。飾物櫃都係設計成特別嘅間隔，用唔同嘅正方形同埋長方形拼合而成，加上茶色玻璃，令到整體嘅效果好溫暖，亦都不失時尚嘅感覺。咁咧，經常係有呢一組嘅。咁後來咧，我哋覺得呢度有一個空隙，咁設計師咧就好特別咁同我哋設計一個可以用嚟着鞋嘅一個小嘅椅子。葉生啊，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下客廳呢邊咧？好啊，咁你過嚟睇下先。首先我介紹下呢個門框嘅設計啦，我都好中意呢個門框。咁咧就同一般嘅門框係有唔同嘅，佢仲採咗一個係間隔凹凸嘅設計咯。咁且兩邊係唔同添。咁我頭諗住喺兩邊唔對稱會唔會唔好咧？咁實際上呢個睇有種藝術嘅效果咯，同埋呢邊嘅凹凸嘅設計咧係呼應到啦。客飯廳最特別嘅係兩埲牆嘅牆紙都係同一個圖案，但係一幅係深色，一幅係淺色，營造出一個對比嘅效果，感覺十分之好。咁呢邊嘅飾物櫃咧，其實同我哋頭先睇呢邊嘅組合櫃咧係一樣，係用一個一格一格方形嘅突出嘅設計咯。咁成個屋嘅成個廳嘅就個整體嘅感覺就比較舒服，比較一致。我都覺得好靚。咁葉生，你可唔可以帶我入啲房度參觀一下咧？好啊，我請呢邊。女兒房就公主味十足啦，粉紫色花花嘅牆紙，散發出少女嘅情懷，亦都係好多女仔夢寐以求嘅房間嚟㗎。哇，好多飾物喎！係啊，呢個飾物櫃我都非常之中意啊！佢自細佢有個夢想話，我好多飾物放喺一個櫃入邊，一入嚟就睇到，咁今次佢可以實現到啦。咁另外我自己係做咗阿女一個書台咯。呢個書台咧就係阿女佢特別需要，佢中意畫畫，中意設計。咁咧就設計師同佢設計咗一個係可以有玻璃同埋下邊係有燈光可以透出嚟嘅一個設計咯。呢個書櫃咧都應該擺到好多書喎。係啊，個書櫃咧係設計咧係比較深嘅，可以擠到2重嘅書嘅。因為阿女咧就自細中意睇漫畫，咁佢都有好多珍藏嘅，咁有一部分攞咗出嚟啦，咁所以都係放喺啲。主要我當時設計呢個係需要比較多嘅地方嚟到擠漫畫咯。阿欣啊，你覺得你呢間新嘅房間點樣咧？我中意啊，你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嘅設計啦。書房嘅設計同全屋咧就截然不同啦。英式嘅手抽同埋櫃門嘅設計係設計師嘅主意，做出嚟嘅效果亦都十分之高貴。我哋嗰時設計嘅時候咧，我哋有3個房間啊嘛。咁設計師話你可以3個房間用唔同嘅 style 喎。哇，我呢個都係一個好好 idea 啦。咁所以就我哋喺呢個書房度咧，就用咗一啲係有啲英式嘅一啲家具嘅設計啦。咁另外因為呢個咧，我哋都係作為一個書房嘅用途啦，所以希望咧都加入多書房嘅元素咯。咁而個鋼琴都係深啡色，其實都配合得到嘅，係咪？係啊，呢個鋼琴係阿女自細彈嘅，係呢個色嘅，所以 Raymond 佢哋一睇呢個色，咁可以用翻呢個家具用啲顏色嚟襯翻咧，咁就好啦。成間書房咧就高貴得多啦。車入嚟睇。
哇！成間酒店咁樣喎，你都有呢個感覺啊？我都有呢個感覺啊。呢個設計都非常唔夠帶出咗我哋原來嘅意念咯。呢個睡房咧，我覺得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個 panel 同埋呢兩盞水晶燈咯。咁我同我太太都好喜歡嘅。咁呢個水晶燈我哋仲 Raymond 仲帶我哋去揀嘅。一般出嚟設計嘅時候咧，我哋本來想有一個電視櫃嘅。咁 Raymond 話你房間比較大咧，其實可以將佢收得比較好咯。咁所以佢係將喺呢一度嘅。咁平時真係可以即係整齊好多咯。如果你唔睇，係啊，所以佢就話啊，既然係咁咧，如果係平時收嘅時候咧，一入嚟呢個房間整個感覺咧，就係會係比較係完整啦。咦？點解呢度會做個屏風嘅？呢個屏風咧，就主要係呢邊呢個主人房係個浴室咯。咁Raymond話，如果作為一個小小屏風擋一擋咧，應該就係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咁佢同我哋考慮咗呢一個，我用屏風，咁所以我哋設計咗呢一個既有梳妝台功能，又有屏風功能嘅一個台咯。會唔會係因為咧，你哋兩位咧好中意旅行，所以將自己間房間都設計成酒店咁樣？我哋都好中意旅行㗎，係啊，真係。啊，你可能即係證明呢個設計都係成功咧，睇到知道我哋嘅愛好。係啊，睇到啊，睇到啊！戶主係經朋友介紹認識我哋公司嘅。啊，主要係有朋友咧曾經幫襯過貴公司啦，咁我都睇過，我哋都好啦，個效果我哋都好滿意。咁佢就介紹我哋喺呢間公司嗰度，咁我哋咧就有一日就去揾到貴公司啦。舒適同埋光猛係戶主嘅設計要求。我哋希望咧設計師同埋設計一間屋咧就係比較舒適光猛啲嘅，簡單啲咧，同埋咧就係啦，簡單啲咧清雅啲啦，唔好話即係又唔好話太過年輕，又唔好話太過成熟嘅咁樣，就適合翻我哋自己嘅年紀同埋我哋嗰個心境咁嘅屋咯。設計師嘅創意令到戶主十分滿意。Raymond咧做事非常之細心，非常細心，咁咧就會做一個設計咧，佢都會嚟咗喺屋企好多睇咗好多次，睇我哋有咩需要修改，佢都會上嚟睇下，咦咁樣係咪符合到原來嘅設計嘅概念啊？咁佢成日會把握住我哋嘅設計當時嘅要求。如果有時我哋話加一樣咁嘅設計好唔好咧？佢會睇下你原來你嘅設計係嗰個概念係咁嘅喎，如果加之後咧可能會即係整個概念都會有所變化，咁會同我哋好詳細咁樣研究啦。咁我諗佢都係一個好細心同埋好有創意嘅一個設計師啦。Raymond 咧就相處過一段日子啦，咁我覺得佢好似自己啲子侄咁樣咯，即係佢人好 nice 嘅，咁又有尊重我哋，即係唔係我覺得感覺到佢唔係淨係對客人嘅問題嘅，即係當係一個年長啲嘅朋友咁樣對我哋咯，咁都好細心，啲人都好脆和。主要佢就即係好用心機去做，就唔會話敷衍咗我哋之後咧又唔想做啊咁，佢都諗咗好多嘢嘅幫我哋，或者佢有時有啲嘢佢要問下人哋啊，然後先再同我哋研究啊咁即係佢做得比較認真啲咯。交俾設計情報裝修就唔需要擔心啦。我哋都好少上嚟啊！啲朋友都話我哋點解咁放心咧咁樣。嗱，我先生要上班啦，咁我又懶啦咁樣。有時夜晚黑揸個車行過就上嚟睇一睇咯咁。俾好多設計公司，我唔知有咁嘅 firm 咧，我覺得係俾到客人一個信心啦。設計情報中心係一間以客為先嘅室內設計裝修公司。以前嘅裝修師傅咧，佢都係憑自己嘅經驗啊，或者係講佢做過啲乜嘢，咁就會俾少少嘅建議你，但係主要都係自己嘅意見咯。因為師傅佢都好難會俾你一個全套嘅概念你咯。咁間設計公司咧，我覺得最大嘅唔同咧，就係佢會先從你整嘅需求入手咯，即係一步步同你去即係實現你嘅一個家居設計一個理想啦。咁呢個我覺得係專業方面係應該係設計公司係非常之幫到我哋嘅。因為囡囡喺外國讀書，所以拍攝全家福嘅機會係千載難逢㗎。幾滿意，幾開心。我都非常之滿意，仲可以見到我太太化咗咁靚嘅妝。介紹俾朋友，何樂而不為咧？會㗎，我哋其實已經好多朋友嚟到我屋企請我哋坐嘅時候，佢都話揾邊間公司設計，我已經同佢
同鬼佬師做一啲 promo。佢哋第一個入嚟嘅感覺同你今朝入嚟嘅一樣咯。哎呀，間好靚喎咁樣，係咁我哋都好開心聽。